新年快樂，龍年快樂，龍年快樂，龍年快樂。咁咧，今日咧就係初一啦，今日就出嚟感受下泰國嘅農曆新年節日氣氛為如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聖吞拉跑呢度，佢咧入邊咧有個好似市集咁樣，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咪去呢個唐人街陣間。係啊，轉頭我哋去唐人街咯。不過而家都晏啦。其實晏㗎，我哋今日都晏咗出門口。好，其實咧泰國咧都幾有嗰個節日氣氛，好多人咧都着紅色衫啦，之後咧有啲人仲要着旗袍添，即係你喺香港好少人會着旗袍啊，反而呢度咧就會多，可能後生一輩會着旗袍咯。咁呢個都係第一次喺度經歷，第一次。種啦呢度，係。佢仲有個財神啊，俾大家拜拜。我哋係咪應該都拜下財神？而家咧，我哋就去搭地鐵去唐人街嗰邊啦。今日咧，其實唔肯定佢哋會唔會有收爐呢一樣嘢，但係我唔知唐人街嗰邊啲華僑會唔會有收爐嘅習俗咯。不過都可以去睇下先。睇下我哋啱啱落，勁多人，完全冇諗過係會咁多人。即係代表係冇收爐，大家初一都係出嚟慶祝的，個個都着到紅當當。你終於出到啦，超級多人，有熱有焗。係有熱有焗，而家行去唐人街先。裝飾唔當道，有冇唔當道？係啊，冇錯啊，喺香港都冇。香港都冇啦，冇當道。大家都行大運啦！但係啲燒賣啊、中式嘅嘢食都有咯。呢度有好多中式糕點喎，皮卷啦嗰啲咯，三福皮。泰國嘅華人咧都係潮州人，所以咧就有好多呢啲潮州茶貨買咯。美廟啊！呢個就係農曆，呢個就係農曆新年期間嘅唐人街啦。揾咗間鋪頭，求其坐低食，嗌咗ผัด泰啦，呢個係煎蠔餅啦，係咪？海鮮炒飯，好食嘢先。呢間嘢我哋喺 IG 見到係嗰啲龍啊、吐司啊、嗰啲雪糕、雪條咁樣嗰啲咯。呢個係咩味啊？棉花糖味。啲味都係啲泰國啲味，韓國糯米飯啊嗰啲咯。OK， 我諗住嚟呢間，超多人喎，咩事？
你嗌咗兩樣嘢，一個係呢個泰奶，再加 custard。之後咧呢個咧就係上面香蕉朱古力雪糕，下面有朱古力蛋糕同埋嗰啲 marshmallow。有冇味頭先啊？好食啊！好味。香蕉朱古力蛋糕，有啲脆脆，好食嗰個。好食好食。有少少嘅喺入邊。佢仲有好多唔同嘅味啦，盤茶啦、綠茶啦，有啲咩咧？有一啲雪巴咯，有3款雪巴，係咯，仲有好多其他味啦，唔記得咗。推介大家如果嚟呢頭嘅話，佢係喺唐人街隔離條街嘅，就都好易揾嘅。其實上網 search 翻嗰個名就會。一齊呢度好似有啊，咁多人喺度。唔知喎，總之好多人坐咗喺度咯，我都唔知發生咩。太浪啦，跟住。服務應該係啊，真係啊，公主會出嚟啊！呢個就係泰國嘅公主。頭先我哋等咗差唔多半個鐘。9個字。睇9個字咯，差唔多9個字。見到公主啦！然後咧，我哋睇下會唔會行翻入去唐人街，因為嗰邊咧頭先嗰邊太多人，應該行唔到入去。呢度哇，好多飛蟻啊！等緊咩啊？我又翻嚟啦！笑咯，我哋諗住屌兜路啦，行翻嚟唐人街啦，點知架車翻轉頭已經，然之後我哋又喺呢個位度行唔到啊！不過好彩我冇逼住喺度，聽講嗰邊咧係超級逼咯，勁多人。今日真係超熱鬧呢度，即係平時已經夠熱鬧啦，而家仲熱鬧。我哋即刻逃離現場啦，走入呢個 Big C Mini 度涼冷氣買水飲，超多人。原來咧佢住咧唔係淨係去嗰個廟咁簡單，佢今日喺呢個唐人街巡禮，所以成個唐人街係咁避開啲車俾人。超多人。超多人，喂！本身今日已經初一，已經好多人啦，然之後再加上出巡啊，就更加多人。哦，真係搞唔掂。呢隻係咪上次見到嗰條喺度加落去嗰隻咯？冇錯。呢隻係嗰啲 collagen 啊，嗰啲粉啊，哦，呢係直接加入嗰啲水樽嗰度咧。佢呢個蓋直接咁樣揞一揞咧就吞落去咯。係啊。想飲。哇！佢呢個維他命水嘅奶茶味。突然之間我哋入咗一個市集，然之後咧佢全部都係啲地攤嘅感覺咯，即係好似深水埗嗰啲。我哋到底喺邊度？喺地度唔知邊度，唐人街隔離嘅一個街仔。
啲市集大部分都係啲工具。ทุกวันหรือว่าวันเดียววันเดียวอ๋อโอเคทุกวันเสาร์ใช่ไหมอ๋ออ๋อนี่ค่ะ龍年禪院有冇睇下先？ Why don't you come to stay? 而家都8點幾，係快8點幾啦，差唔多9點啦。條街都仲係咁多人咯。我哋而家翻屋企啦，我哋行咗成日，超攰超熱。啊！啲車嚟㗎啦，仲以為封咗馬路添，冇封馬路咯。然之後啲人咧，照喺馬路度行咯，睇啲車仲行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感受到泰國嘅節日氣氛。下條片再見啦！記得subscribe。subscribe 並個 like，同埋個 comment，拜拜。都係嗰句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唔好唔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俾個 like，撳埋個鐘仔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